未啊？乜嘢上咗去啦？今次一夜上咗去啦？係啊。叻叻喎！唔係啱啱頭先省咗少少魚，濕你身。嚇？你拆啊？唔拆咯。你想 follow 定拆咗佢？我 follow 喎。follow 係咪？係啊。係即係我乜都唔使做。係啊係啊。OK。我行埋啲，行埋啲。好埋咯唔係喎！行左啲，左邊係啦，貼埋佢得㗎啦。貼埋佢得㗎啦。坐喺度啦。我放晒㗎咯。我然後起身會養一養嘅，養一養嘅。放晒咯。開始玩一好貴嘅。好鬆啊喺度。得啦，我輝你都要玩㗎。我想玩其他關幾多？我嗰個膊頭食唔住嗰個左手。好，睇講。我試過啦，因為我玩過。放晒啊！俾晒繩佢啦。嚇？得啦，揸住俾。就去中我可能科完啦。我係前嗰排左膊唔可以做。我冇喐喎。我企喺度先。哇！你好鬆啊！拉行咗啊！好。呢隻嘢有冇得解決呢個問題？嗱，你喺度拉翻實啲。揾手拉得㗎啦，慢慢放。係啦，慢慢放。係啦，慢慢放。再貼埋牆就得。係啦，貼牆。好似越嚟越凍啦。越嚟越凍，因為你冇爬啊嘛，你爬就 OK 㗎。使腳啊你！我原來要我揾手掹嘅。係啊，我舉晒。我揾手掹緊佢喎。係啊。我都唔知。而家升啦。咩啊？係咯，我喺度放冇意思喎。係啊，喺上掹，我掹啊。其實拍埋牆都關係唔大。同條繩都有啲關係㗎。佢條繩咧，因為咧係夠舊啊，夠舊咧，你個出邊就逼住。快啲啫！搞掂。你爬呢個。做下熱身先啦，我做啊。等我阿兔仔啊，兔仔幫我上去整兩個粉啦。唔係，我其實上到去，我唔係好睇到佢咯。